所講嘅雞。咁咧依家咧就讀緊BBA Year 3嘅。咁其實好感謝神啦，俾我今晚有機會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嘅見證喎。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正如今晚 All Night 嘅主題啦。其實就係我生命裏面嘅 U-turn。2年前咧，我由人生嘅最高點啦，跌到落1年前人生嘅最低點。喺我人生最黑暗、最冇方向嘅時候咧，係神將我親手拉翻上嚟嘅。佢進入嚟我嘅生命裏面，佢改變咗我。2年前我由一個即係有一個好好成績嚟到中大啦，咁同大家一樣都對大學有好大嘅期望。入到嚟想追求好多嘅嘢，想識多啲人，想有好成績。想做 part time 想揾錢，但係 Year 1嘅一年咧，俾我嘅唔係豐盛嘅大學生活啦，而係一次又一次嘅失望。Year 1嘅一年咧，我好想捉住好多嘅機會嘅，但係每次我都失敗咗。嗰陣時咧，我係可以咁講啦，係 major 上莊 minor 讀書嘅。咁讀書方面啦，我諗住自己高考考得咁好實掂啦，咁所以咧就冇乜點擺時間去讀書。咁但係點知過2個成嘅時候咧，我個成績咧竟然係全 BA 最差嗰批。咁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讀得咁差嘅，真係。甚至咧就因為我成績太差啦，咁所以咧就連 exchange 同埋 intern 嘅機會都冇咗。而上莊嗰邊咧，好好彩咁樣，我成為咗商學院議會嘅主席，咁同15個莊員啦，為商學院嘅學生服務啦。咁聽落做主席好似真係好威咁樣。其實我自己知道咧，我嘅生命咧一路都係走緊下坡咯。Year 2嘅Sem 1咧，其實係我成個大學生活嘅最低點。讀書讀得好差，上莊啲嘢做得好，支莊士氣好低，做主席咧原來真係好難。而且作為主席啦，我係最無助嗰個，因為根本冇人會明白我喺嗰個位置嘅處境。甚至我想揾一個傾訴嘅人都冇。喺嗰陣時，我開始諗點解我嘅大學生活會係咁？點解我 GPA 會咁低？點解我做主席會做得咁差？點解我冇得去 exchange？ 點解我嘅努力永遠都得唔到人哋嘅認同？仲要去俾人批評？嗰陣時咧，呢幾個問題咧，每晚都喺度纏繞住我。嗰陣時，我每晚都係喺度幫支莊去工作啦，好似行屍走肉咁樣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成個人都變得好唔開心、好灰。有時咧，可能喺宿舍玩得好開心啦，但係翻到房嘅時候咧，係會自己即係喺張床上面背住圖喺度行。霎時間啦，喺嗰陣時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好無助。冇咗人生嘅方向，亦都唔知我一路追求緊嘅嘢啱唔啱。亦都見唔到前面嘅路會係點。但係就喺呢段咁黑暗嘅日子裏面咧，神呼召咗我翻佢嘅身邊啦，而且個經歷都幾奇妙嘅。咁記得喺年頭嘅時候咧，咁就同一班同學做 project 啦。咁咧就其中一位姊妹咧就提到佢開始翻教會喎。咁佢仲邀請我一齊去同佢翻啦。咁其實咧我以前咧都有翻過教會㗎，細個嗰陣時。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就以為心裏面相信就可以啦，咁根本就唔清楚點樣去同神建立關係，亦都唔知道乜嘢係先係一個好嘅基督徒。咁嗰陣時我都係拒絕咗佢嘅，即係我同佢講話唔得閒。但係好得意地嗰日咧走嘅時候咧，其實嗰條路 suppose 會塞車，但係嗰日竟然大塞車啦。咁喺等嘅時候咧，咁嗰位姊妹咧就再邀請多我一次啦。跟住我嗰陣時就諗咁不如試下啦，咁又唔會死嘅咁樣啦。咁於是咧就2月中咧就開始返教會啦。咁但係嗰陣時都係抱住一個試下玩下嘅心態啦。咁直到1個星期之後咧，我參加咗中大學園傳道會舉辦嘅 Amazing 啦音樂佈道會啦。咁喺當中咧，我聽到福音歌手蘇如紅嘅見證啦。咁唔知點解即係一個男人咁樣啦，咁就竟然係 believe 咁真係好核突嘅，其實我覺得。咁但係咧即係點解我覺得咁感動咧？就因為喺真係好黑暗嘅生命裏面，我好似見到一道光咁樣。佢真係去帶住我去行翻，即係我好相信神先至係可以將我喺低谷上面嗰度扶翻起身咯。
咁所以同埋咧，我都喺各位福音歌手上面咧見到有神主宰嘅生命咧係好吸引。咁所以咧喺當晚當大家都決志嘅時候咧，我心裏面都向神禱告，同神講我願意一生去跟隨佢。就係由嗰一開始啦，就決意去做一個認真嘅基督徒啦。喺呢半年裏面咧，我發覺當我將呢位咁真實嘅神擺喺生命嘅首位嘅時候，雖然我得到嘅唔係高咗嘅 GPA， 我依然都冇 intern 冇 exchange， 但係我得到嘅係比呢啲更加珍貴嘅嘢，就係一個改變咗嘅生命。以前嘅我咧，好追求有一份好工，要有好成績，有名氣。但係藉住神咧，我發覺呢一切都好短暫。而且人真係好渺小㗎，我根本控制唔到呢啲嘢。而且我發覺唯有尋求神嗰種永恆嘅喜樂同埋平安咧，先至係一路以嚟嘅我最想得到嘅嘢咯。咁所以其實我知道為神而活、為神而工作，先至係我人生最大目標。依家咧我每朝起身嘅時候咧，唔再怕去面對每日嘅工作。因為我每朝行出宿舍嘅時候咧，見到個咁藍嘅天，我就知道神會喺我身邊，俾我平安去行每一步。而且我笑得比以前更加多、更加大聲。咁因為咧，我有從神而嚟嘅喜樂。我亦都開始懂得去愛同埋去珍惜身邊嘅人同事。因為我見到神為我哋創造嘅嘢係真係好可愛。2年前嘅我咧，絕對都唔會諗到今晚有時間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嘅見證啦，亦都唔會諗到神竟然會呼召好似我一個咁樣嘅人去為佢服侍。但係神嘅愛咧就係咁奇妙㗎啦。直到今日咧，我依然都好回味住神呼召我嘅嗰段經歷啦。因為真係都好想提醒翻自己要去珍惜翻呢份嘅救恩。去記住係邊個將我喺人生嘅低谷上面拉翻上嚟。所以都希望啦，各位新生啦，能夠緊握住呢份咁寶貴嘅救恩啦，喺大學裏面見證神同埋榮耀神。